家好，飛杯拉車流料拉車流觀眾同嘅時間訂閱拉石啦 ，Facebook 嘅 say hi 啊，留言啦。喺 YouTube 咧訂閱傾下偈，不過冇咁快，佢錄翻起 YouTube 嘅。今日講啲咩咧？大家好，我係潘總，你哋午安、早晨、晚安。今日香港時間嘅點幾鐘，不過唔講嘢住，佢講啲咩咧？即係嗰日喺現時點買咗啲臭物，冇得臭，買咗個咁嘅停車場咯。嗱，應該會咁嘅嘢啦。啊，送俾呢個咁嘢嘅停車場，真係依家咁咪咁開心，頭都終於唔使忍下咁貴啊！呢度咧就係杯戰嘅停車場，係啊！哇，點玩？點排？呢個係4樣嘢喎，呢個停車場嘅咯，係啊？點解有停車場？唔知㗎，係咁問嗱，係咁啊！嗱，點擺呢啲停車場嗰唔知點樣擺嗱，一出一入，好啦，啲司機點樣擺車咧？真係〜好啦，咁係咪咁樣？係咪咁啊？係嘛？好啦，而家好似1比87、1比64都得嘅喎。嗱，依家1比110啦嚇，唉，唔知點樣擺位啊？但應該得啩？好似得喎。嗱，好似得喎，好似係嘛？係咯，好假。未買瓜子記得留意我嘅Facebook2個。唔好唔記得，跟住唔好話唔記得啦，真係叫佢啦，唔好忘記我啦，繼續呢個 Tommy 嘅第2彈哇，已經咁嘅嘢，啱啱早一排去咗議事點，買咗。想抽話抽先成扎，冇真一塊抽都唔平啊！哇！嗰日去到咧，嗰個成千萬，一個幾個架咧放幾架車仔，跟住咧，好似呢啲我嗰啲嗱呢啲咩唔係牌乜插立牌嗰隻啊，係放停車場嗰啲，係啦，係咪好搞笑啊？嗬，係嘛？好啦，嚟緊下個禮拜5至日啲大型活動啦，嚟緊呢個長假期。嗱，Tommy玩具展已經一早鋪咗，突然冇下，點知三和玩具突發鋪出一張，又要我哋上去清貨，真係，個回應，但係明明我俾人好地俾人搞到要我劫機上去。三和嗰間觀塘嗰間清貨店真係嘛？嗱，三和玩具清貨嘢咧喺觀塘做398嚟緊4月48、19啊，係啊！我啱啱突發咁嘅鋪埋俾我，搞到要騎劫啊！真係，真係好繼續講嘢咧。嗱，巴士應該擺到停車場係嘛？嗱，依家唔係停車場去做賣廣告好似咩？整隻卡路飛俾你，百力滋廣告車，真係唔好嚇親人啊！通街賣廣告，揸隻鋪頭賣百力滋，真係，唔知係咪真啊？真係唔係講得笑啊！賣個瓜子賣車粉賣廣告，個仔仔 OK 便利店或者七仔買嘢食，係咪啊？係。好啦。好，講完有機會飛杯拉上嚟，留啲拉車留訂閱拉車啦，或者嗰邊我會 book 翻個龍貨。再見，記得收看，記得我嘅節目，多謝晒，拜拜。